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節目，又係我 Andy 啊！今日咧我哋就邀請咗咧 Micky 啦做 model， 咁究竟係有啲咩做咧？嗱 ，Sony 之前咧就好勤力啦，就出咗支咧2070嘅一支嘅特別焦段嘅標準鏡啦。咁而家咧佢又再咧好勤力地咧出咗支新鏡喎，就係我手上一支係51.4嘅 G Master 人像鏡喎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揾 Micky 咧就去一齊去試下佢啦。今次 Sony 推出嘅呢支咧全片幅鏡頭啊，就係呢個50mm 焦段啊1.4大光圈嘅鏡頭嚟嘅。好啦，首先咧就講下鏡頭外觀先啦。嗱，一攞上手咧，呢支鏡頭咧其實就同其他一啲新出嘅 Sony 嘅 G Master 鏡咧嘅個外形咧都係差唔多嘅喎。但係體積上咧對比喺之前咧出嘅51.2咧，佢就真係細支好多啦。咁而鏡頭上邊啦，同51.2佢有啲咩分別咧？就係多咗啊，有呢個咧光圈嘅呢個鎖定鍵啦，同埋有呢個 Decay 掣嘅喎。咁啊，對於喺拍片啊、影相方面去做轉換咧，就會方便好多啦。鏡頭嘅重量咧都係只係516 gram 嘅啫。咁啊，根據官方嚟講咧，暫時係史上最輕嘅喎。比同類嘅鏡頭咧輕咧係差唔多30%嘅。就算啊，好似女仔用啊，而家都多咗好多女仔咧去做呢個拍攝啦。咁佢哋用咧都唔會好大負擔啦。鏡頭嘅最近對焦距離咧係0.38米啦，而佢嘅放大倍率咧係0.18倍嘅喎。咁但係咧0.38米咧係講緊係用手動對焦啦，而自動對焦咧係0.41米。不過咧都係爭好少嘅啫。咁而家啦，好似啦，我對住啦手上 Micky 嘅相機啦。咁而呢個咧自動對焦距離最近咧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如果手動咧，呢度就係最近啦。仲有呢係啦，呢度就最近啦。咁鏡頭係最新出啦，咁啊配合亦都啱啱新出嘅 A7R5啦，佢可以支援到佢嘅6000萬咧係高像素嘅拍攝啦。咁亦都有啦，因為 A7R5 啊，亦都會有呢個咧8級防震啊，配合埋嘅鏡頭啊，咁啊出嚟咧開埋咧 Active Mode 咧，咁就算手持咧都係好穩陣喎。咁大家咧可以睇下啲片係點啦。咁啊鏡頭啦，配合咧嚟好似 A7R5 機身呢啲咧，佢本身咧會有呢個呼吸補償嘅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咧熄咗去睇下咧，佢個呼吸效應咧會係點啦。咁我哋咧就由 Micky 啦對焦啦，之後咧再去對翻遠處啦學校個位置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就算咧冇開到呢個呼吸補償咧，嗰個效果咧會係點咯喎。啱啦，就試過鏡頭嘅對焦速度就真係非常之快啦。根據官方咧嘅資料所得啊，咁啊新嘅鏡頭咧都係用咗呢個 XD 嘅線性摩打啦。咁啊比咧係舊嗰支蔡司51.4咧，佢嘅對焦速度咧係快成90%嘅喎。同埋啦，仲有一樣嘢就係咧，因為除咗攞嚟咧去做影相之外咧，呢支咧拍片都係非常之好啦。咁用咗呢個 XD 線性摩打咧，佢對焦嘅聲咧真係咧靜好多啊，基本上咧都聽唔到咧佢有對焦嘅聲啦。拍片咧就唔會有噪音啦。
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試下啦，喺唔同光圈咧出嚟嗰個散景嘅效果會係點咯。咁我哋咧就由1.4光圈啦，會試到咧去16光圈嘅。人像鏡咧，其中一樣嘢我好 concern 咧，就係佢嗰個散景會係點啦。咁佢散景嘅過渡啦，都係好柔和啦。而同埋咧，鏡頭用咗11片嘅光圈葉，出嚟咧個散景嘅波咧就會比較圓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啦 ，AFC 啊眼球追焦嘅效果啦。好啦 ，Micky 可以向前行啊，係啦，好啊，轉圈，係啦，左右喐下先，係啦。咁啊 ，Sony 咧都出名佢嘅對焦嘅速度咧係唔錯嘅喎。咁我哋再試下 Micky 快向後行，小心啊！係啊，再嚟多個向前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 AFC 眼球追焦嘅效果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試埋 AFS 單點對焦嘅效果啦。咁我哋對一對 Micky 啦，再對周圍遠近，我哋都試下。嗰個對焦速度咧都係非常之快啦。咁鏡頭嘅 filter size 咧就係67mm 啦，同咧 Sony 咧24mm 嘅 G Master 同埋35mm 嘅 G Master 咧都係一樣 size 喎，而且咧重量大細都係差唔多啦。喺拍片上 gimbal 啦，首先啦就支鏡頭啦，互換嘅話咧個 gimbal 都唔需要咧去改動太大啦，同埋咧我會用 ND filter 壓光去拍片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方便互換啊。咁呢個咧我覺得咧係非常之咧方便嘅。好啦，我哋就試下咧鏡頭嘅抗圓光能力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對住一個好強光嘅太陽光啦，大家咧就會睇到咧嗰個效果會係點啦。咁鏡頭啦就會有呢個防塵防水滴設計啦。咁啊鏡頭嘅鏡尾呢度咧就會有防水膠邊啦。咁而咧鏡片咧就係用咗呢個咧係砵陶層啊，就可以咧係防水防油啦。咁啊帶出去旅行咧都唔怕咧話會整污糟啊入塵啊。好啦，咁我經過咧今日咧嘅測試之後啦，咁我覺得咧呢支鏡頭咧其實真係好輕便、好細啦。咁我自己咧其實都用過蔡司嘅51.4同埋咧 G Master 51.2啦。咁喺3支裏邊嚟講啦，對比蔡司咧，我覺得咧首先第一樣嘢啦，真係細支好多、輕好多啦。咁啊畫質方面咧，亦都係冇到因為咧輕細而妥協咗啊。佢嘅光圈啦，都係會有呢個即係波散景啦，都係好圓啦。咁同埋散景過渡咧都係好柔和啦。咁所以對比我知啦，我覺得呢支真係輕便好多。咁同埋啦，亦都咧同51.2一樣咧，佢有光圈環呢樣嘢我好中意，因為我習慣咗咧，我喺鏡頭上面咧去做呢個光圈嘅調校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呢樣嘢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你話啦，3支對比啊，其實會點樣揀呢？如果俾我例如我帶出去旅行嘅話咧，我絕對係會揀51.4，因為51.4其實都已經有一個唔錯嘅散景效果啦。咁但係真係輕便好多，尤其去旅行咧太重嘅鏡頭咧，你未必願意帶出去影相啦。另外啦，如果拍片方面嘅朋友，可能你都有幾支 G Master， 大家第一樣嘢咧個 filter size 一樣，可以互換 ND filter 啦。第二樣嘢啦，就係佢咧輕便程度啊，佢個重量咧都係差唔多。上 gimbal 咧亦都唔需要大幅嘅調整咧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好用啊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係因應咧呢幾樣嘅嘢啦，去考慮究竟邊支鏡頭咧係最適合自己咯。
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實地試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多謝 Micky 啦，做我哋 model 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。想了解 Micky 多啲嘅，可以睇下佢自己亦都會有一條嘅YouTube channel 啦，亦都可以去 IG follow 咗佢啲相咧 ，like 晒佢啲相嘅喎。啊，記得要去埋我嗰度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試完你會揀邊支啊？揀邊支？小朋友先揀啊，有錢梗係 why not both 啦，係咪啊？得閒用下呢支，得閒用下嗰支噶嘛，揀。襯衫啊？係襯衫係啦。今日適合戴51短四，咁就51短四啦。掂。果然有錢人。有錢，講下咋 ？Sony 可唔可以 sponsor 我啊？雖然啦，就去咗日本啦，但係日本咧未係櫻花期啊。咁啊，但我又想影喎，東涌太多人去咩石門啦，咁我哋過嚟就影下禿鷹啦。